大家好，依家咧就做呢個第七題嘅 B 啦。咁第七題嘅 B 咧，唔知即係可能對我嚟講，或者對部分考生嚟講係一個幾大嘅困難嚟嘅，因為佢涉及到一啲範圍啲思考啦，就係咯。不過唔緊要，我哋一齊做落去就知道佢講咩。咁佢話 suppose 加埋有一個 turning point 啦。咁佢即係代表咩意思咧？意思即係話，當你呢個 and 呢個嘅時候，你 K 度都可以對幾多？係啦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先揾下個 A 對幾多先啦。咁當呢個 D 一次等於零嘅時候，咁你 x 又可以對 k 除三啦。咁即係呢兩個都等於零嘅話，你嗰個唔叫 turning point。turning point 係你一係就咁樣，一係就咁樣。你 turning point 即呢兩種係 OK 嘅，但係如果你係呢種咧，你唔係 turning point，係啦。咁呢種其實就係你 D 兩次等於零嗰嚿嘢咯，係啦。所以其實你可以見到呢啲 turning point 咧，你 D 兩次係不等於零嘅。係啦，所以我哋要 check 埋第二個條件先。咁 check 埋第二個條件，肯定要 D 多次俾佢啦。想你揾當佢有 turning point，就即係話當佢呢兩個成立嘅時候，K 嗰個 range 係幾多？咁所以其實我哋今日嘅 condition 就係 when D 咗佢代落去呢個等於零，and 呢個代落去 x 呢 K over 三係唔等於零嘅時候，咁佢嗰個 range 係幾多咧？咁點樣揾佢嘅 range 咧？題目有提示到就係 x 喺呢個 range 入面嘅。咁即係話我哋 turning point x 呢個位都要喺呢個範圍裏面啦。咁所以其實我哋第一個可以咁樣寫嘅，就 imply 負二 k over 派負二同二之間啦。同埋如果我哋呢個唔等於零咧，咁就即係話咩 k 大過六，我話 k 細過負六，跟住咩或者係負六同 k 同六之間喎。咁但係當你拆咗呢個出嚟，變咗呢個嘅時候，你呢兩個係反派嘅，因為你 x 係要喺呢度同呢個之間啦。所以其實真正 x k 嘅 range 其實就係呢個咯，係啦。咁所以我哋可以話 range of k 就係呢個啦。有啲人會問就係話你即係網上嗰啲答案好似都係兩行嘅啫喎，點解你會寫咁多嘅咧？係咁嘅，因為咧網上嘅答案咧就淨係用 D 一次個 result，跟住你就同我去揾佢嘅 range。但我後來諗下，其實 check 埋呢個更加保障，因為你諗下 B 一你冇可能淨係攞呢個嚟 check 噶嘛，大家都學過呢個唔等於零先有 turning point，所以做嘅時候你唔知個 marking 嘅時候，你肯定會去 D 一次，D 多一次去 check 噶，係咯。所以其實冇問題，呢個其實都冇問題，呢個咁樣寫法，即係完善啲 check 佢，佢係咁樣啦，定係咁樣嗰啲咧，係啦。